我唔係好讀經嘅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好懶嘅。我中意讀經嘅時候有一兩句對我有少少感應，我就去研究呢一兩句。咁陳老師亦都帶領過我哋練習呢個學習呢個金剛經。咁金剛經裏面有一句説話咧，我永遠都諗唔明嘅。呢個説話真係好神奇。佢話：若以色見我，色就係色身啦。以音聲求我，呢個我當然係佛陀啦。是人行邪道，不能見如來。咁神奇都有嘅。我哋唔係求神拜佛嘅咩？佢竟然話我，如果你用個聲、用個眼、用個耳、用個鼻嚟到去想嚟到見識我，用個聲音去求我，你係行緊邪道啊！哇，咁嘅事都有，咁全世界嘅人念佛咪行緊邪道？唔係嘛？咁後來我話，可能呢個邪咧就唔係我哋個邪啦，唔係話殺人放火嗰個邪，邪就係歪，歪就係不正。所謂行邪道，即係你唔係行緊八正道咁解。咁起碼都冇咁針對性啊，我都可以接受下啦。咁後來繼如師父嚟咗三文寺，喺法華寺講呢個目犍連嘅修行，講到修天，我突然間就知道乜嘢叫做行邪道啦。咁大家睇一睇呢個圖啦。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圖。呢個圖師父講人喺中間咧，好容易就起咗個痴顛倒咁解，你就會係眾生。雖然你有人樣你係畜生，好容易起咗個貪，唔係一定貪心嘅，即係唔應該過咗去嘅，你唔捨得放，執住佢，咁呢個叫做餓鬼。佢話人喺中間，你想唔成餓鬼，想唔成畜生，你人咧就要清淡啲唔好去追隨呢啲財色名食睡，做好我哋嘅八聖道呢個八善呢個叫做十善業道。所謂守口攝意身莫犯，咁嘅時候咧，你就有機會離開呢個欲界，去到呢個天界。咁但係師父都講，天界都有好多種，有好多分類嘅，因為唔同嘅人佢修嘅天係唔同嘅。咁師父將佢分開一半先，佢話呢邊咧就係我哋佛弟子修嘅，呢邊咧係有八正道嘅，係有正等正覺嘅。佢喺呢邊咧就係平時另外嗰啲人修嘅，尤其是呢個所謂欲界天咧，其實就係修仙，道教嘅修仙。咁所以佢見到一班出家人喺度修緊呢個小周天嘅時候，佢係好緊張，要佢哋帶翻嚟，由呢個欲界天帶翻嚟呢個聖賢或者梵眾天。如果佢唔識得放開呢個腦咧，佢就入邪道噶啦。咁呢個咧，師父叫做一神，一神帝釋，無論係上帝又得，係呢個玉皇大帝又得。咁師父就話呢個叫做一神，一神嘅意思即係好似天堂嘅信者得救。咁你話係唔係信者得救咧？係咪信耶穌就得永生咧？咁我哋唔好講呢樣嘢先啦。係與唔係我哋都唔知。但係最係一樣嘢就知道嘅就係你嚟到呢個一神呢個地方咧，亦都冇解脫嘅。呢個就係佛陀個故事啊嘛。佛陀個故事就係話，就算我修瑜伽，瑜伽咪一神咯。修瑜伽，修所謂瑜伽，修呢個所謂Brahman 我哋叫做佢都係得一神嘅啫嘛。佢嗰個大梵天就係佢哋嘅主宰。咁喺呢度嘅時候咧，呢個都係邪道，我起碼係歪道，起碼唔係八正道。佛陀呢句說話佢係話俾你聽當佢離開咗我哋嘅時候，我哋進入呢個所謂末法嘅時候咧，佢話好多人係魔子魔孫喺你面前出現，甚至佢係着住僧服嘅。
佢係唔帶你入正道嘅。嗱，我唔係話呢啲着住僧服嘅人係壞人，只不過佢係冇跟佛陀嘅教導。佢將呢個念佛呢個法門啊變成一神啊，念佛用口去念嘅，而唔去修呢個八正道，唔去修呢個戒定慧，唔去修呢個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正道分，佢哋就係邪道。唔係話佢殺人放火嘅邪，只不過係歪，入唔到八正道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係想將呢個念佛係成為一個觀心嘅法門，不單止觀心，係一個觀心平等嘅法門，我哋就要一定要堅持喺呢一邊，唔好走咗過嗰邊。唔好當阿彌陀佛係你嘅主宰，唔好當阿彌陀佛係一個天堂。如果你係咁樣嘅時候，你就係外道。無論你係揸住幾多阿彌陀佛，揸住幾多觀世音菩薩嘅文字，你都係外道，因為係心外求法。我哋念佛弟子一定要記住《金剛經》講嘅：若與色見我，若與音聲求我，此人行邪道，不能見如來噶。咁我哋翻呢度嘅時候，我哋要記住啦，喺呢邊都有兩個選擇嘅。呢個咧就完全靠自力嘅，呢個聖言係靠自力嘅，係羅漢嘅修行。呢邊咧係自他並進嘅。點解要自他並進咧？因為羅漢啊，佢都要成菩薩。菩薩嘅他力就喺凡人，喺我哋凡夫嗰度，所以呢個故事係咁重要。呢個大目犍連嗰個故事係咁重要嘅，就係佛陀話俾佢聽：你最後你想成佛啊，你都要放低你個傲慢嘅心，而唯一可以幫到你放低呢個傲慢嘅心，就係眾生。所以大目犍連佢嘅修行啊，係叫做觀心。係叫做最後叫做觀心平等，佢用嘅法門就係五停心觀裏邊嘅，我哋叫做界別觀。我哋念佛亦都係觀心，最後做到嘅亦都係觀心平等。我哋用嘅亦都係界別觀，只不過我哋用嘅係18界。但係有一樣嘢一定要記住，我哋喺念佛嘅時候一定要明白，最後我哋都係證到呢個眾生平等呢個真理。所以喺心經裏邊，佢講完呢個諸法空相，佢講不生不滅，講完不生不滅啦，呢個觀生生滅啦，佢講呢個不垢不淨，就係觀受離受，最後佢講嘅就係不生不滅。不生不滅就話俾你聽，在聖不增，在凡不減。